事隔幾多日啊？2日、3日？我哋翻嚟啦。我哋31號跳。30。今日2號，30係跳唔到。今日呢個天得啦啩？今日得唔得都唔知講咩。係咯。本身睇天氣報告話今日都係陰天，但係 OK 啊，藍色嘅個天。係我個樣殘啲咯，嗰日有化妝，今日冇。太早啦，懶得化。太早，大家都冇好食。我仲肯戴 con 已經係我最後嘅尊重。就覺得冇咗前幾日嗰個好興奮嘅心情。我一係擔心會唔會又跳唔到啊？因為你擔心啫。都可以咁講，同埋擔心唔知幾耐跳完。我哋今日行程都比較高，就係咁啦。我幾快喎，好痕喎！我 feel 到個 speed 喎，點啊？感覺如何啊？都要上啦！有一個啦。呢唔係仲有一個嘅咩？唔知跳咗去邊，唔見咗跳到。哇！跳完啦！跳完啦，驚唔驚啊？唔算驚喎，一啲都唔驚，唔驚真係唔驚輕鬆嘅。係 parachute 咗之後，轉左轉右會有少少啦。係有啲腳軟，但係唔係驚到腳軟咯。係，但係個風，你同個風制衡，跟住之後你全身都會好攰好軟。我手腕好攰，捉得真係係。做完運動咁樣嘅嗰種攰，但其實只係5分鐘左右。係啊，5分鐘到就跳落嚟。15000尺跳落嚟5分鐘。跳下真係好快，即係你就一個咁就跳落去，跟住係啊！我側邊睇嘅，我側邊睇嘅縫咗，拜拜，一邊冇咗人。係咯，跟住 free fall 嗰下其實係有少少恐怖嘅，因為係天旋地轉，跟住好凍好大風，跟住我就流鼻水。係咯。我喺個機邊度，我壓後咗個 constructor 度，跟住我眯埋咗眼，跟住跳落去咧都眯咗1秒1-2秒，跟住就開始擘大眼，都唔係好多人驚，跟住就梗係打死擘大眼望啦咁。係啊，跟住就係跟住去到佢開咗個降落傘可以喐啦，跟住哇真係好靚，好靚，完全唔驚咯，跳咗落去之後。不過 landing 嘅時候，我唔知點解我個 instructor 就叫我要 stand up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又唔係好敢隻腳落地喎，因為其實佢飛得好快啦，因為我一落地嗰下隻腳就有少少痛咯。係，但係佢又唔使喎，佢就係坐住落地 pat pat 落地。你嘅特別 landing 方法嚟嘅。
少少 Special，重要。落去嗰下都有啲驚 special 嘅， guest 落去都有啲驚，佢要一路咁轉圈轉圈轉圈。係落去轉圈有少少，我有少少，因為你個人打斜咗向下添，仲要。係啊，跟住水平線 OK 嘅，如果仲想再玩。再玩好，拜。